你有冇聽人講過，信咗耶穌就唔使孝順噶啦，又唔燒香，又唔燒衣紙，初一十五又唔拜祖先。其實好多華人教會真係慣咗同民間祭祖文化劃清界線，但你有冇諗過喺基督教歷史入面，信徒原來都一樣好重視紀念先人，表達感恩，甚至教會年曆入面都會有一日係專登用嚟紀念已故先人嘅呢？今集我哋繼續邀請聖公會諸聖座堂范進雄牧師帶領我哋一齊睇下，原來喺基督教信仰傳統入面都好着重紀念先人，而且有佢嘅深層意義。喺本集嘅最後，范牧師會提到，面對而家 Halloween 已經成為非常普遍嘅活動，基督徒家長、導師應該點樣衡量俾唔俾仔女參與呢？記得睇到最後啊！歡迎收睇宗教對話日常談頻道。或者講嗰啲聖人呢，佢的而且確可能喺神學上面啦，可能係一啲嘅唔同嘅地方呢，可以成為一啲榜樣，可以俾人去參照。嗱，簡單嚟講，我哋相信嘅係上帝一位，但係呢，有一啲人可能呢，可以成為一啲嘅榜樣，可以俾我哋去效法。咁所以呢，呢一班你簡單嚟講，佢哋唔係校長嚟㗎，佢哋只不過係 prefect。佢只不過係風紀，但係呢啲風紀呢，我用另一個簡單嘅解釋，就好似一啲路牌啊，一啲路牌呢，幫助我哋去走上上帝嘅道上面，唔會走迷。因為呢，人好衰嘅，人好多時候要有好多嘅榜樣同埋例子，俾到我哋自己呢有一啲嘅效法嘅機會。咁所以呢 All Saints 諸聖其實就係好似一個路上嘅路牌，幫助我哋行朝聖嘅路程，幫助我哋去敬拜上帝嘅過程裡面，去睇到或者係指引到我哋唔好迷失方向，亦都可以一步一步帶領我哋前行。所以咧，我哋相信嘅係一個上帝，但係咧諸聖咧並唔係話滿天神佛，亦都唔係話有好多嘅偶像，佢哋只係一個路標，成為我哋成聖路程上面嘅一啲嘅幫助。Halloween 咧，首先我哋都要知道佢本身個意義本身咧，其實講 Hallow 係聖 ，Win 咧佢本身嘅意思就係 Eve 啊，即係前夕啊，其實係諸聖前夕。但係問題咧，逐步啲人嘅理解咧，就好似鬼節咁樣咧，即係嗰啲鬼咧就出晒嚟啦。咁其實咧，整體嚟講咧，呢個 Halloween 本身咧係諸聖前夕，準備我哋心去跟隨一啲嘅聖人嘅榜樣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你可以請啲家長會覺得啊，呢個純粹係一個文化嘅活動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其實咧都喺其中一啲嘅學校裏面都有參與其中嘅，就係喺一個 Halloween 嘅 party 裏面咧。咁嗰啲人咧，我諗最主要其實佢係想扮鬼扮馬，好多嘅學生都好希望咧，透過呢一日咧可以輕鬆下，能夠係換下啲衣着，去做一啲唔同嘅表達嘅啫，唔同嘅表現嘅啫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我哋係好嚴肅地咧去阻礙咧啲小朋友唔俾咁着嘅時候咧，可能會造成咗父母同埋子女之間嘅一啲嘅衝突。但係調翻轉咧，我哋能夠咧佢玩還玩，着還着之外咧，亦都係話翻俾佢知，本身其實呢個 Halloween 嘅原意係啲乜嘢咧，反而係有意思嘅。所以我去過啲學校咧，佢哋一樣有扮鬼扮馬，着晒唔同嘅衫褲。咁不過咧，咁就會邀請我咧，就去講翻呢啲扮鬼扮馬背後咧，其實佢嘅源流咧就係諸聖節嘅前夕。諸聖正如我頭先所講一樣啦，其實我哋係要仿效離世咗嘅好多嘅聖徒，佢哋嘅方表，佢哋做過好多嘅好嘅榜樣，我哋可以學習，而唔係扮鬼扮馬嘅。扮鬼扮馬咧，可以當係玩。
但係玩完之後呢，都讓我哋提醒我哋要跟隨嘅，我哋要去學習嘅係聖徒嘅榜樣，我哋跟隨嘅係基督。咁嘅情況底下呢，我哋又可以寓玩於教育。因為咧，我哋如果完全唔俾佢玩咧，佢只會反感。但喺玩嘅過程裏面咧，又話翻俾佢聽，玩背後咧個背景同埋意義咧，反而可能讓佢哋學習到功課。我相信咁樣咧，就唔會係一種抗拒性質，而係一種包容寬闊嘅角度嚟到去幫助佢哋學習咯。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，就記得 CLSS 啦。下次再見。